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到咗阿彪每日談天論股嘅時候啦。今日又到咗節目，每日一牛股啊。呢兩日都喺度培養緊呢個情緒，喺度研究緊每日推薦一啲咩股票。我先將我嘅倉底貨 show 出嚟先啦。先將我邊有關注有持有嘅啲股票，我會每一隻都覺得佢而家呢個階段係適合買賣嘅，我會攞出嚟講。但有啲已經升得好貴啦，所以我可能都暫時唔會講。但係至於你話係而家買定係再過幾時買嘅話，都係嗰句啦，去關注我個星球可以提問題，但我就唔會喺視頻號評論區入邊回應任何嘢，包括微信嘅私信都唔會回應。好，咁啊講翻今日嘅我研究嘅今日嘅一牛股。就係呢一隻啦，赤子城科技。赤子城科技做乜嘢嘅呢？佢係做中東嘅社交嘅，做咗好多年噶啦，喺香港上市咗應該係一段時間噶啦。長期個價錢呢都喺9蚊到11蚊、12蚊呢段時間喺度徘徊啦。其實等緊啲乜嘢呢？我覺得係等緊入呢個深港通、滬港通，但係點解成日入唔到呢？我研究因為深港通、滬港通有個要求嘅，一個係50億嘅市值要求，佢就符合噶啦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交易量，交易量呢，佢每日都平時我觀察呢都有過億以上交易量嘅。咁係咩原因呢？會唔會因為佢係做社交題材啊？定係話佢有做遊戲啊？或者係做邊方面呢？我唔清楚啦。但係我覺得呢間公司係好有潛質入深港通嘅。入深港通之後呢，可能會成為咗好多國內嘅基金嘅配置嘅對象，未來可期嘅。同埋你睇翻呢間公司，佢嘅 PE 18倍嘅啫。而且佢喺中東運營得非常成功，佢有好多 Apps 呢，其實喺中東我都留意有人用嘅。背後嘅公司就係佢哋啦。呢個係我哋一個成功出口嘅案例嚟嘅，大家可以留意。如果對呢間公司唔熟悉嘅話呢，可以研究一下佢啲產品，其實都非常之唔錯嘅。我覺得都係我建議大家嘅策略啦。DCA 逢低吸納就係呢一間赤子城科技。好啦，今日嘅話嚟到此為止，聽日再留意我嘅每日一牛股啦。記住，唔係股票個股，係估計嘅股，純粹娛樂，投資有風險，入市要小心。多謝晒，拜拜。